最中意睇豪宅嘅 Wing 姐，今日又過嚟睇豪宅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睇嘅項目咧係好特別嘅。咁純粹咧係一個新加坡式嘅設計。咁我相信咧，亦都好多海外華人咧對呢啲單位咧一啲都唔陌生啦。係點樣去定義呢一啲單位咧？嗱，假如你係買家，你話如果係2000尺200個方，你要我俾5、6個房俾你嘅，唔好過嚟睇。如果你係話每一個尺寸你都要度得好精準嘅，都唔好過嚟睇。我哋呢一個樓盤咧，就真係俾有錢有閒，完全係覺得空間係需要用嚟浪費嘅人，就啱晒你啦。咁我哋而家先睇下先，我身處呢一個位置就係一個200平方2000鬆尺嘅單位嘅一個露台。咁你可以睇到嘅呢一邊就係哇，完全戶外嘅飯廳都可以拎出嚟用。咁呢個位置咧，通常如果我嘅話，我會中意係再做一個 BBQ， 出邊咧會安排一啲電插嘅位啦。咁宴客一啲戶外嘅呢度足夠晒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仲可以做一啲健身嘅器材，或者係養下貓貓狗狗啊。咁嗰啲咧擺喺呢一邊嘅。咁目測咧已經係有成10米嘅闊度㗎啦。咁我哋呢一個樓盤咧，成個盤咧只有係128席嘅啫。咁由170幾方到中段位嘅200方，再到300幾方嘅單位。咁可以睇到啦，就係我而家面前呢幾棟啦。咁我哋基本上咧，全部嘅單位咧都係可以望到我哋嘅中心嘅遠景嘅。我哋嘅朝向大部分都係坐北向南。呢一個客廳嘅開間咧有成係8米嘅，咁層高咧仲有係3.3米。咁基本上咧佢嘅客廳同埋係飯廳咧同埋廚房咧做埋一個一體化嘅。咁正統嘅豪宅咧陽台係唔少得嘅。咁正統豪宅嘅人咧其實就唔係好中意封陽台嘅。咁嗱，呢一度出去嘅就係一個工作露台。咁曬浪嘅嘢咧，亦完全咧，當你會客嘅時候咧，就唔會影響你景觀嘅。一般我哋咁大個廳會客嘅機率咧都會好高。一啲酒櫃啊、鞋帽間啊，呢啲豪宅嘅標配就一定唔少得㗎啦。咁如果係門口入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子母門啦。咁身後嘅呢一邊咧就係2間嘅客房嘅。咁其中咧呢一隻單位咧，臥室咧就係3間嘅主人房。同埋另外一間次主人房嘅就係雙套間嘅一個設計。咁過嚟呢一邊咧可以睇下嘅。呢度嘅豪宅咧，同埋我哋睇一啲4代咧，其實有好大嘅差別。我好多客人好中意4代嘅實用率，但係咧都好嫌棄佢嘅睡房，擺咗衣櫃又擺唔到梳妝，擺咗梳妝衣櫃又擺唔到嘢。咁呢一隻單位就完全唔會啦，佢完全咧就係以一個居家基礎嘅需求去設計俾你嘅。咁所以咧好多邊一種類型咧，我哋叫做老前鋒，其實就係好中意呢一種戶型嘅。咁過到嚟呢一邊咧，個浴室仲會好大添。咁呢度仲可以做一個浴室入邊嘅化妝間啦。咁到時你可以同設計師傾一下點樣設計就 OK 㗎啦。咁呢一個位你亦都可以做衣櫃嘅。咁嗰邊嘅話，假如你唔擺呢一張貴妃椅，呢邊亦都仲可以做一排儲物嘅衣櫃。咁過返嚟呢一邊咧，就係另外嘅一間客房啦。呢間房其實一啲都唔細，擺1.5米床 L 型嘅衣櫃，完全可以擺得落。咁過到嚟呢一邊咧，就係一體化嘅外置洗手盆啦。咁同埋浴室嘅淋浴格，咁做下呢啲簡潔嘅設計，我都覺得好唔錯。嗱，咁仲有咧，重點介紹下啦。一般而家好多人都好中意運動啦，有啲單車啊，咁呢啲噼里呱啦嘅嘢，咁入門口之後，咁呢度線內嘅，我哋可以睇好啦，就全部都係交付嘅時候咧，就係有嘅。咁可以講其實露台儲物，咁呢啲空間咧，其實加起身咧係有3個嘅。咁啊，最後咧，我亦都係講埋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咧，可能咧佢亦都係會有一個問題嘅，會覺得係你點解喺呢一度入嘅？咁因為佢呢種戶型咧，就係冇我哋傳統嗰啲咧好長走廊嗰啲啊。咁所以咧呢啲缺點咧就係冇辦法避免嘅。啊，你要唔嘥位，咁你就要係犧牲一啲位置嘅設計。咁呢度咧，我個人建議咧，你就係可以做一個隱藏式嘅門。咁喺個門鉸嗰度咧，做一個反彈嘅五金，咁就可以修飾到呢一個問題啦。咁入到嚟主人房嘅，咁都係一啲豪宅嘅標配啦。大嘅衣帽間、
女主人嘅梳妝，咁1.8米或者2米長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度就擺斗櫃啦。咁至於電視你擺唔擺都得。咁呢一隻戶型呢，就係我哋200方嘅其中一隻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睇埋個洗手間，我哋就可以再去睇下一個戶型啦。咁主人房呢，其實好多人呢就係會覺得都需要一個浴缸嘅，冬天嘅時候好瞓啲，浸下浸浴。咁呢個就係200方嘅其中一隻單位。而家落嚟我哋就係睇另外一隻200方嘅戶型啦。開發商咧，點解一個同等嘅面積佢會做一啲其他嘅則呢？咁其實咧就係一個生活模式嘅唔一樣。咁唔同人咧，佢嘅生活模式同埋佢需求咧就肯定唔一樣嘅。咁如果係呢一隻嘅話咧，我會覺得咧佢更傾向於咧一啲年輕化嘅會客嘅一個模式啦。咁你可以睇到嘅，咁我左手邊呢一邊嘅就係一個全開放式嘅廚房，可能一啲大炒嘅嗰啲就唔會揀呢一隻戶型啦。咁恰恰咧就係一啲比較健康啦、年輕嘅，咁係做一啲西餐簡餐為主嘅，亦都係要會客嘅，咁可能亦都係比較合適呢一隻戶型嘅。咁我左手邊呢一個咧，亦都係有一個島台。咁一般咧喺呢一度咧，做完你嘅精緻早餐咧，就食埋早餐，執埋台咧，咁你就可以換衫扮靚靚出門㗎啦。咁嚟到呢一邊咧，就係一個客廳啦。咁你可以睇到，咁同我哋傳統嘅客廳唔一樣嘅，唔係話望住一個電視。咁咧呢一個客廳就係返到嚟，俾你一個區域，一家人或者係兩夫妻咁攤唞一下嘅地方。咁其實咧聽報道嚟講，50%以上嘅人咧，而家已經係冇睇呢一個電視嘅習慣㗎啦。咁包括我自己亦都係嘅。咁我會更傾向於咧自己留低嘅時間咧，會喺整嘢食啦，同埋會喺飯廳嗰度嘅。咁所以咧呢一個戶型咧，佢最主要嘅一個設計咧，我覺得佢喺飯廳嘅呢一度。咁佢有呢一個戶外嘅飯廳啦，亦都係有佢嘅室內嘅一個飯廳。咁所以咧呢一隻戶型咧，我覺得佢更傾向於咧一種年輕化嘅一個會客嘅功能。咁我哋可以睇返佢嘅一個露台嘅。咁露台位咧就冇啱先嗰隻咁大，但係咧佢做咗一個咧環繞式嘅一個露台。咁佢嘅露台嘅特色咧，我亦都覺得係有少少唔一樣啦。同埋我哋之前睇嘅好多戶型咧，佢都係會橫跨咗一間嘅客房。咁其實咧，可能有啲人會認為私密性冇咁好嘅。咁呢一隻咧，亦都係唔會。咁完全咧就係一個獨立嘅會客區啦。咁有一個位置咧就係主人房嘅。咁佢就冇話傳統好長嘅嗰隻走廊啦。咁但係佢主人房咧亦都係會喺呢個飯廳嘅後邊。咁設計師咧亦都好巧妙嘅。咁喺呢一度咧做咗一個統一嘅一個裝飾嘅一個場面啦。咁呢個門咧亦都係做咗一個反彈式嘅。咁基本上如果你話我要會客嘅時候，你就將呢一個門咁樣關起身。咁人哋咧其實就唔係話好多角你咧係呢間房，同埋客人亦都唔會話一眼咧就睇晒你主人房入邊嘅嘢啦。咁嚟到我哋室內嘅入邊嘅，咁依然咧就係一個好大嘅衣帽間啦。咁無論係男主人女主人咧嘅儲物咧，我覺得就非常足夠嘅。咁呢個位置就書台又得，衣帽間嘅化妝台又得。咁我哋睇翻陣間嘅設計嘅，其實完全就我覺得留俾女士用啦。咁呢度咧嘅功能亦都係好齊備嘅，淋浴啦，同埋係一個浴缸啦，等等都係啱啱好嘅。加上佢呢個嘅浴室嘅通風採光，亦都係比我哋之前睇過啲戶型咧更加通風明亮嘅。咁就過翻嚟我哋呢個戶型入門口嘅位置啦。咁同樣啦，豪宅行就肯定嘅就係一個玄關位同埋子母門嘅設計。咁基本上豪宅嘅標配嚟㗎啦。咁呢一隻有咩唔同咧？咁呢一隻單位咧，佢就係多咗一個細細地嘅，你話佢茶室又得，你做一個自己嘅獨立書房又得。咁過翻嚟呢邊就係兩個嘅客房啦。咁同埋咧，佢除咗我哋聽出去個露台咧，依然咧就係佢有翻佢嘅呢個，你可以做嚟做儲物都得。咁呢個就係客廁啦。咁細細地，咁冇辦法啦，因為其他嘅空間已經利用得好好啦，咁所以就客廁就細細地嘅。咁過嚟呢一邊咧就係最細嘅一間房啦，呢一隻戶型。
咁就多數都會做兒童房啦。咁另外嘅呢一個都係一個套間嘅一個設計。咁呢個都好闊落。咁做囡囡房或者父母房都可以，或者有啲人咧會將呢一個安排埋做客房都唔出奇。點解咧？因為招呼客人，如果佢自己有個獨立嘅洗手間咧，即係就會係大家冇咁尷尬啦，就會方便好多咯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呢種戶型咧就真係唔合適剛需嘅。咁真係一啲就唔會話生好多小朋友啊，1到2個嘅小朋友，又或者有啲家庭咧係唔需要同父母住嘅，小朋友出咗去讀大學啦，咁寄宿啦，咁兩夫婦，咁佢哋嘅社交啦，亦都係好多朋友過去探佢嘅，好活躍嘅。咁我覺得就係純享受生活，揀呢一隻單位冇錯。咁你可以睇到咧，我哋呢一度嘅樓宇嘅外立面咧，同埋新加坡市區嘅一啲建築物咧，都係咧幾乎係一模一樣嘅。咁無論咧，你可以睇翻佢嘅園林啦，咁呢一啲疊式嘅設計咧，其實咧都係咧同嗰邊嘅一啲東南亞風嘅園林咧好相似。嗱，咁你可以睇到啦，而家我身處呢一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大堂位嘅呢一啲架空廊嘅。無論你睇翻佢嘅色調，同埋呢啲東南亞 feel 嘅一啲戶外嘅家具啦，其實都係咧好有咧，你入到嚟唔止係居住，仲有一種咧度假嘅感覺嘅。咁我哋樓盤嘅呢一個位置咧，相信大家亦都係好熟悉㗎啦，就喺我哋中山新鴻基嘅旁邊。咁佢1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 Coco City 啦，同埋 Top Park 嘅。咁佢仲咧離紫馬賓騰同埋紫馬公園咧，亦都係咧10分鐘嘅距離嘅啫。加上咧呢度咧係財政區啦、金融區啦，同埋校區嘅呢一啲全片配套網絡嘅。咁如果揀得呢度嘅人咧，就十分之識得升值同埋保值嘅呢一個投資嘅概念啦。我係最懂豪宅嘅 Wing 姐，如果睇大平層同埋睇豪宅，記得揾我啦。